在，好在我都唔係咁隆重其事啫，你嘅生日所謂嘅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大鑊啦真係。我都冇諗到要再買。我冇諗過自己買啊。唔係你買嗰時唔好買貴啲咯。我唔想㗎，不過我見你誒，反正你生日都咁求其啦，我試下求其咯。睇下嚟家，你食物放先啦。我上次生日你都有咩啊？有咩都一樣。算啦。你就喺度嗰個上面我嗰個咩啊？我手機個畫面都係生日嗰個咩？因為你生日啊嘛，咁你生日今次咪求其啲是但咯。今日當到人生日。唉，所以我都唔敢買咁多。呢個咁大嘅？好細㗎啦，最平一個嚟㗎啦，我點想買個買大啲攞咗落去費事啦。今日唔係要訂嘅咩？今日佢現成有㗎嘛？啊？佢現成有㗎嘛？訂嘅有訂嘅，訂到再靚啲。唔係靚唔靚啊？係賣晒嘅啫佢。點會賣晒啊？當然啦。個個都唔會咁樣慶祝生日㗎啦，人一基本上唔會有慶祝生日㗎，喺特別日子先。依家人唔買蛋糕啊，交牛費，屋企有控爐啊。應付下啫，你都咁樣啦，是但啦，冇所謂啦。咩咁樣？啊！今日去見工，幾個人啊？哇！好大間啊！嗰間嘢唔得，要得兩個面咁得一碗先啦，一路上去講啦。係咯，廿幾個。我預咗你唔掂㗎啦，你邊有掂啊？唔係，呢度冇分白俾我見。咁呢度都唔需要咁多人啦，唔係多人啊呢度都唔需要咁多人啦。佢咁大先請得兩個，咁呢邊更加唔使人，一個就搞掂啦。呢度都有嚟嘅。你唔理啦，總之玩走㗎，你正常係做咁細場，輕鬆啊嘛。好大啊！真係啦，一日都係拍四次，得兩個人做嗰個。你想請人啫，就因為真係出得唔掂啊嘛，大佬。佢嗰度請都係請出嚟㗎。係啊，平啊嘛。梗啦，後生。有個女嚟到咧，係後生啲，但係我諗佢好似後生嘅唔會做嘅，我哋呢啲你話叫我冇揀工，我真係唔會揀嗰啲啦。講真一句，辛苦得嚟，唔賺個雞水咁多。佢呢個都有晚衫，晒都冇晚衫我想做，哇好多嘢。晚衫都唔想做啊！我點啊你仲要拖幾個蓉嘅喎，大哥。係，係啊，有時有啲嘢錯過咗就冇㗎啦。唔知啊，到你知嗰陣時有啲遲啦。我話如果係今日嗰間我哋好翻嗰間啦。唔係一樣啫嘛。唔係起翻個全細啊嘛。唔係啊，都係搬重嘢㗎。唔係重啊，佢係靠嗰度重啊嘛。垃圾都死啦。好沉啊！屌佢係。兩樣都死㗎，佢兩樣都死嘅，佢即係佢你舉重，你舉嚟菠蘿一陣啦，你舉一舉啦，你都死㗎。你舉一陣你唞成15分鐘，但係人哋唔俾你唞咁耐，一樣啫嘛程度。哇！就全部都要企嘅單梯。係單梯㗎。翻上對梯。係單梯㗎，間都係咁㗎啦。你就算平到360，之後都360都係咁樣㗎，都係單梯㗎。360我冇咁高。都要單梯㗎。你帶落嚟都係㗎。講真，你行山你就行一轉啦。幾重啊！嗰啲左手一雙雙，我睇見嗰個我諗係有病㗎喎，嗰男嘅好肥個，仲肥過你老豆嗰陣時。咁講真，請得嘅就梗係預咗你一定有問題，轉咗其他公司揀呢啲㗎啦。因為嗰幾個都係我廠家咯。你仲出唔出嚟先啊？你抹完之後個大刀溶咯，同你條命一樣。你啦。係啊，你遲咗玩完咗就冇得再翻㗎啦喎。你知有啲嘢一條命都不獨一載㗎嘛。我要攞
攞你吹完先啦，你玩完先啦，大佬。點得啊？我想點啊？你都未行出嚟，我點咁點啊？你慢慢磨完之後帶翻去用。你不如搞掂嘢先啦，唔係下下都準備咗嘅，有啲嘢準備唔到嘅。我點啊？好，係恭祝你福壽與天齊，慶賀你生辰快樂！一年年都有今日，歲數都有今朝，恭喜你啊！恭喜你！壽比南山福如東海，再一次生日，萬壽無疆，壽與天齊，切定唔切啊？你切啦，你唔好搞咁多嘢擺低落咗喺度，你切咗佢先啦。恭喜你啊！第二個月第二次切蛋糕啦。即係其實我唔支持你出產先興奮嘅，即係大家都未食嗰陣時候，你又食鬼咗先，真係好有禮貌嘅。我食完飯你先攞嚟。可能叫你放低碗飯。臨時演員都係演員，專業少少好唔好？你想成日塞落口都得㗎，半解。食咗佢咯。係啊，唔食得㗎，不過你食咗佢啦。係咯，你都知兩樣冇常識嘅添。